食得啊！我覺得如果呢個食皮咧，加埋馬生食皮係幾好食嘅。我食咗呢個蟹膏炒飯，我係食呢個日本嘢嘅今日，同埋呢個麵豉湯係幾好飲嘅，加上而家有啲多嘅係唔錯嘅。呢個蟹膏炒飯幾多蟹嘅，係又真係幾好食嘅。嗰個食皮曬膠，佢已經變得比較甩淨咗，拜拜。